佢有菜啊！呢個咦，我睇我睇下先。得唔得？睇到啦。Thank you。介紹啦，介紹一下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大廚。係啊。我買餸過嚟大廚。邊個啊？方星就幾好啊！等我食晒佢先。啲餸都係佢諗出嚟嘅。哇！邊個諗啊？啲餸係點評嘅 Karen， 我哋介紹。係咪啊？得未啊？得個啦，係就得。呢個係。你咪介紹個簽先。我冇 memory 要用。呢個我哋頭盤啦。呢個頭盤咧就係呢個蟹肉，佢呢個蟹啊！呢個番薯蓉啦，喺呢個菜個膠上面，跟住咧呢個蛋嘅墊底。係啊。呢道菜個名叫做夕陽之戀。哦，有埋菜名喎。陽之戀係邊個啊？嚇？邊個戀？邊個食啊？你個中央一度啦。呢個咧就係太陽落山時期嗰個講啦。一蛋咧嘅寓意就係一座山啦，即係呢個係日落嘅黃昏。之後佢哋就係一對相戀而不能相愛嘅一對。而家單數㗎。第二味。係啊。呢條係邊個嘅？點解碟到咁長嘅？是但呢啲都係 main course。OK，咁呢條係介紹下。呢個咧就係番薯煎番薯夾住呢個魚塊㗎，魚柳。魚諗個名出嚟啦。咩魚嚟㗎？面有魚係嘛？呢個叫做應該要相擁無限次。哇！好嘢！咁都識諗到。佢哋一齊去番薯香用呢個。咦？多個即係好有呢個。佢哋單止喺餸上面，名上面都配一個嘅戀愛。其實佢兩個名都係中超一個佢哋帶叫佢哋當中有呢個愛嘅行為係咪？可以講快啲。快啲。好，呢個叫做情意綿綿嘅。哇！點解叫情意綿綿嘅？因為你見我哋係意大利粉啦，呢個意大利粉嘅當中又有蝦喺裏邊喎。咁就比如即係一對蝦同啲意粉就係咁樣連埋一齊啦。有冇 yam 喺裏邊啊 ？yam 係有嘅，有 sauce 嘅。番薯蓉。繼續啦，繼續。咁呢個蝦係咪有 yam sauce 㗎？係啊，都有，成個都係有嘅，係融埋一齊融為一體啦。呢個咧就叫做愛心無限啦。點解啊？佢嘅份量都係比較多，你記唔記得？同埋周圍俾啲紅番嘅包圍住，就好似呢個愛心包圍住，一個愛包圍住咁樣。包嚟啊！呢個啲咩肉嚟㗎？雞肉。雞肉淋咗啲咩上去話？番薯片嚟嘅，番薯片嚟嘅，湯嚟。呢個叫甜言蜜語，甜品嚟嘅。係啊，咁你喺一段愛情當中都需要有一啲好 sweet 嘅句子，與大家分享手語。我哋咁多嘢我以後就係咁解啦。晚餐嚟嘅原來。做翻啦。可唔可以重複晒啲咩？裏邊有咩啊？呢個要求啊，有海裡面嘅海帶啦，有呢個樹上面嘅蘋果啦，同埋喺地下面嘅番薯。哇！都有啊！海螺再嚟，海螺空啊！食啦！我試下先啊！試啦！下底有個蛋嘅，唔係係煎蛋嘅。食個煎蛋。有塊蛋仔啊！點解你食埋塊蛋嘅？點解咁樣？啲有餅排咗未啊？你食啦，喂幾好喎！喂，不嬲啊！超過啤啊！你可以嚟食佢。或者可能煮得好少少食咧。咦？俾啲對稱啊！冇味啊！正！哇！邊個諗到㗎？有啲 black pepper 啊！食埋呢個蛋。係我食蛋先。唔錯。如果下面仲有喂，我要之前話咗仔，咁我要食咗就咁大。我已經打想試下，我已經打啦。哇！點解唔係咁嘅？睇嘢你。
我 Henry 初戀感覺點樣㗎？我問呢個 CDCC 咩？香港冇話全部睇嚟熱咗好耐。我真係第一次聽佢搞嘅玩意，咁已經係第二次搞掂啦。第二次啊！上次聽華英文啊，你三個上次張就搞得點啊你哋？三個可能實間大喎成村。即係咁樣。我要。咁陰功。上次啲嗰次就哇黐上流啦，小心啊！流啊！啱落咗啊！買咗魚喎，生火呢度3個月喎，係咪？3個月。我諗我整咩裝？係啊，番薯又爛㗎，番薯完全唔知點。